而家係第4日啦，嗰8點。我而家趕緊去京都嗰邊着和服。2 hours later. 趕完和服啦，真係冇人見到我哋最近。又很除，我係着咗 lace。我係着咗間人邊，望下你後邊。依家揾到間嘢食，係食抹茶麵。嗌咗個抹茶冷麵 set，跟住佢係有晒甜品啦、飯啦、唔知咩，呢個應該係嗰個蕎麥麵個汁。跟住呢個咧就係2點前嘅限定 menu 抹茶麵，但係一上菜係咖喱味，依家好似食緊青咖喱 feel 咁。跟住其他嘢都係差唔多。仲嗌咗個山地櫻花季節烤醬。啲大嘴台因為好驚整污糟，但係我都係整污糟咗。你整咗3笪抹得走晒，當流鼻血大到，激動，心情大激動，太開心。跟住綠色個食緊呢個雪糕嘅時候咧，自己又唔小心揩到自己，但係都抹得走。跟住可以講下呢間餐廳，我覺得好難食。好好食嘅，咁樣材料好到位嘅，重點係少少唔多，唔好做多咗。啱個 set 係得個雪糕係有綠茶味，其他咩綠茶麵啊，咩綠茶嗰個限定嗰個，我覺得完全唔得。食油嘅少少唔得咯，少少。嗰個只係青咖喱啫。係咯，麵有啲啊，你好細心，最加想像你就會食到啦。想像佔到19%，但係就係打卡靚咯。係真係幾靚。跟住呢個雪糕都係打卡靚咯。係春季限定㗎，雖然食落去就春季限定即係每年都有嘅意思。我覺得都係我唔中意食嗰啲嘢咯。邊個安排㗎？雪糕係 OK 嘅，但係嗰啲好似嗰啲咩條子嗰啲就搞唔掂。哦，佢 perfect 到喎，總之你食係晒佢，食晒已經。大家可以考慮下你唔你食呢間。好啦好啦，食完嘢準備去花記小路打下卡。呢個花記小路大家要小心啲，如果見到呢個牌咧，就唔可以影相。成條街都勁打卡冇啊！但係呢條友影，每次影相都勁淆底。咩啊？我冇 pose 啫，咪牛仔。咩？你驚俾人捉啊？唔使講啦，全部人望住我都係覺得佢要捉我。冇，大家都係咁影相。想望會影到啲櫻花飄落嚟嘅感覺。可以買呢啲波波掛，我咁快就嚟到伊甸吧，一路衝上去清水寺先，好晒。有。穿過啲人群之後，終於嚟到清水寺，好熱啊！終於行上嚟啊！好多人啊！你邊個想啊？係啊，真係幾靚㗎嘛！買咗入場飛，
啲樹景超靚喎！呢個位啲祈福，但係太多人啦，唔排啦。Literally 人山人海。呢個地主神社正常有得參觀嘅，但係而家就係復修中。好多人啊！好靚，係幾值得入嚟嘅。咁就有得食蕎麥麵。呢度咧就係好出名嘅陰綠唔知咩村啊，左中右係學業、戀愛同埋長壽。跟住佢話飲一啖咧就係你成身啦，然後飲2啖嘅話咧就係會變咗1/2極速行完清水寺，仲要飲埋泉水。但我哋淨係飲咗0.5，當我舐咗。好啊。係甜㗎。係咩？死我！我飲到我舐到一個點係冇水落我喉嚨咁滯啊！咁我濕個口又用嗰啲啊，一落個口嘅得兩滴。見到勁多人都係執晒全部。咁就講下自己啊。因為都唔做功課嘅。終於行完啦，好 Q 攰啊！咁啊完咗皇帝啦。而家要5點半之前話喎。應該6間人住。營中頭先位。勁驚遲到，因為咧佢話遲10分鐘咧就要罰1000嘢。講嘢死啊！1分鐘1000嘢你嗰個。我哋位下車，你知會啊嘛。一隻鞋咧，第一下着係幾舒服，因為佢係有啲腍嘅，佢唔係純粹木板。但係咧，再耐咗咧，個腳趾位就有啲痛。試下呢個一田羊城，係大阪少啲 friend 佢話，啱以為呢個女人真嘅，嚇咗一下，勁香呢嚿嘢。貼心嘅原因，佢就話咗啲時間食水啦，咁好彩有咁好，佢全部細粒到咁樣，你細到你唔知食緊咩嚟嘅，豬肉唔知食，我屌得啦，擺咗。最出嘅味有得雞蛋，雞蛋其實佢係用自己講嗰度發，即係蛋漿。八村根附近啲屋好似多啲種出嚟，唔係喎，都係木嚟嘅。但佢呢度好似燒燶咗，原來都係啲餐廳。佢變咗我送俾佢嘅 minion。我唔想，跟住就甩咗。雞啦！但係唔係冇咗兩張。另一間 Airbnb，我入嚟之後冇客入嚟，你完全揾唔到啲燈仔咯，原來全部都係吊住晒黐孖筋。跟住呢個咧係我2層嘅，有機喎。好恐怖咯！你喺上面行咧，下面喺度有啲木嘅聲音。浴缸、廁所、toilet、客廳，轉個眼已經嚟到蟹道樂。周圍嘅環境係咁的。嗌咗呢個 set 同埋加多肉腐飯 appetizer 同埋生嘅蟹腳。又係壽司好飯，入邊係冇飯嘅，唔係冇蟹嘅，個蟹喺呢度。佢幾 Q 啲之前。原來壽司個草啊，佢都剪成蟹咁嘅形狀。甜品，我覺得
好多，好嘥，看得好嘥咯。完咗啦。但係唔飽咯。雖然我哋係雖然咧，淨係食一個 set，然後再加一個我哋個 set 都飯，好飽㗎，我哋個 set 都。嗰個係貴嘅，冇話係。 O K，因為佢係用4嘅煮法去煮，即係佢全部即係佢攞晒佢所有嘅方法去整咗，喺度送出嚟嘅。但係呢餐嘢就佢感覺係將有啲普通食材用最嚴謹、最認真係咪所認知嘅方法都煮出嚟，係咪好食咧？又都 O K。跟住有啲咩？ OK 都可以，都可以嘅都。但係如果中意食蟹嘅就可以好開心食，如果唔中意蟹嘅就試一次就再試都得嘅，都好食。係啊，我中意都食。拗緊痕咁。食完嘢啦，我哋，所以就唔知點解手多抽嘢咯。見到藥妝店有手機。係，唔知邊個話好攰啊，跟住出到嚟之後，邊個話要買嘢先㗎？我係想飲蜜瓜飲飯啊！收皮啦，人閂門啊！ 10點就菜飯。